一早已經上網 book 咗呢個 service 啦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水上活動。咁咧我就預先揀咗有3個水上活動，一個就係 parasailing adventure， 即係好似降落傘咁樣，可以2個人一齊坐上去，跟住有架快艇拉住我嘅。咁另外一個就係 flyboard 啦，就係好似因為呢個好多地方有得玩嘅啦，不過都呢度未玩過，咁所以過嚟今次順便玩就係好似成個 Ironman 咁樣咧，係個平衡要幾好嘅。咁我相信咧。呢個都冇乜問題嘅。琴日因為我都提過啦，我係一個運動細胞充分爆曬嘅人嚟㗎啦，所以好似大家都應該有見過琴日嗰個 surf 嘅 video 啦。我基本上好似第一下已經搞掂。好似等我細個咧，我記得我踩單車咧，我老豆一推我第一下咧，我已經識得踩，咁我都冇跌過。啲人成日話踩單車會跌，我都從來未跌過。講真真，雖然你見我成身真係啲疤痕呢啲咧，全部唔係運動時候整到嘅。係同埋玩我哋有個叫 Sea Walker， 就係喺水裏邊戴住好似太空人頭盔一路行嗰咁，我哋一定會影俾大家睇啦。OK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呢個 total 嘅價錢，玩咁多樣嘢啊，咁其實幾抵下嘅。先就會同阿爸爸小姐咧就玩呢一個快艇啦。好，同埋呢個就我一陣玩呢個啦，就話水上 Ironman 啦。OK，let's go。我哋好似咧出去嗰啲大交易咁樣嚇，出邊呢班咧，我哋去交易毒品咁樣嗰啲咧，去到公海。對面2個咧，好似嗰啲要簽生死冊咁樣。你睇下佢哋個手拖到，可能恩愛啦。咁我哋咧？我哋8 hours later， 我哋更加恩愛咯，在心噶嘛，所以唔使下咁樣拖住。係喎，你睇下。一個喺度放繩，咁樣拉住嘅。咁樣所以我就唯有影佢哋啦。咁我而家可以影咗呢個俾大家睇，到時我玩嘅實況。準備到我哋啦！你想右邊定左邊啊？佢呢個繩係綁住嘅，所以安全放心。哇！望到晒嗰邊啲灘，好似有啲悶悶地，好似仲悶過啲嘉年華玩呢個氹氹 park 咁樣啦。係志在個 view 好靚咯，大家望到。Faster, faster！ 哇，其實跌落去都幾爽喎。成日都講埋啲乜嘢？向下望就有少少空空地步啦，即係我哋準備而家降落緊啦，好明顯。OK， 我頭先聽到佢講話站起來喎。就係站起來 ，OK， 哇，好犀利！變咗2個咧，中嗰2個咧，你睇下，一開始嗰個面色，同佢哋而家2個嗰個面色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係啊，特別係佢個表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玩完呢個 parasailing，你有啲咩感
仲有兩個嘢玩嘅，佢仲有一個啦，就係嗰個 Sea Walker 啦。搞掂未啊？咁嗰個 Sea Walker 咧，我話俾大家聽會嚟緊去邊度玩先。我而家帶一帶 Brother 去睇下我哋一陣 Sea Walker 嘅地方。我知啦，你影咗相啦。唔係啊，大家望下 Sea Walker。唔係話。我哋就會一路落去呢度，踉踉跄咁樣行完。